今日嚟到15半，但係今日1點開，直接雙倍咗啦。好，咁琴日就蝕咗1倍啦。咁今日就嚟個快速測啦。咁就睇下陣間要打幾耐，打到幾多場啦。咁就琴日嗰個 account 已經用晒次數噶啦，咁就轉翻個未打嘅 account 啦，唯有。咁就順便試下佢到底可以打到幾多啦。好，開始20秒一次，再出翻去轉下一個。好，進入咗冷卻，咁又係食城堡蛋糕，繼續速推啦。2、3、4、5，跟住衝埋出去，直接開火球炸。有個風扇麻煩啲，咁就開翻個冰凍雪住佢，跟住費事佢打咗落嚟。咁又差唔多啦，22秒。咁另一邊個冷卻應該都 OK，又可以再開下一場啦。咁呢個 account 就冇乜點玩嘅，所以冇特別想升下一個本，咁呢度又得翻啲場未升咁之類啦。好，又差唔多啦。總之篤晒啲兵就去下一場啦。OK， 今次剩翻1分鐘，應該可以邊打幾場先過去啦。咁就睇下陣間可以刷到幾多粒星出嚟啦。又準備衝啦！呢度冰一冰佢，開火球，嘣！呢度再冰一冰，毒藥，衝一衝，又撤退啦。果然打排位賽出個前期係耐啲㗎。好，4場可以打，一個2分半鐘。呢邊歪歪地咁就等佢打直少少先射箭。哇！又出個飛龍添，再出個兵，再出個兵，落定佢預半個位，咁就撤退啦。咦？呢度又已經冷卻完定，真係好快，30秒30秒。咁始終入翻嚟都要啲時間，咁前後夾埋就可能3秒到啦。咁呢邊有冇風扇要冰下呢？未有，咁就直接開狂暴得啦。再嚟下一場，睇下喺打晒排位賽之前可以攞到幾多分啊？呢邊好似有啲逼，好，又係冰凍時間，20秒之內成功，20秒之內當成功㗎啦。哇！呢個好脆，應該肯定3星度。咁就偏側少少，睇下佢可唔可以？都係炸到中，炸到中就驚佢會走歪啫。咁就準備定飛艇啦。雖然佢呢度咁樣會複製咗兵人，不過求其啦。如果帶雪怪會好啲嘅，不過呢個得50空間擠唔到多隻雪怪。打左邊呢度就差唔多爆資源啦。咁陣間又可以升下場之類。陣
等睇下依5分鐘刷咗幾多粒升啦，可以。好，今次偏上面啲啦，咁就可以再咦，仲未出完，求其啦，過20秒啦，要開下一場啦又。今次就耐少少啦，又係個比較脆嘅16本。砌定條路先。好，望下打咗幾多？60啦，咁就輕輕鬆鬆。